過嚟睇睇呢個5m5嘅大廳係咪非常之闊落咧？依家呢個屋苑咧係128平方噶，對標市面上150平方嘅屋苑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得房率咧去到8%啊！呢個屋苑咧近排賣得非常之火爆啊，係位於珠海斗門嘅龍湖天藍，而且咧呢邊嘅配套非常之成熟啊！唔單止係有泳池啦、健身房啦，仲有咖啡廳啦、書吧啦，全部都齊晒啊！我哋依家呢個咧係128平方，單價咧係11000起啊，係咪對比於其他屋苑嚟講咧，性價比非常之高咧？128平方，我哋依家呢度咧係洋房嚟噶，一梯一戶，呢個性係非常之高嘅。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呢個係電梯入戶噶，呢個地方咧完全就送俾你，可以自己使用。咁啊，電梯一入嚟之後咧，呢度仲幫你做咗一個儲物室。過嚟咧就係我哋嘅鞋櫃啦，我哋做咗4房2廳2櫃。過嚟睇睇呢個大廳，5m5嘅大廳啊，總共有50個平方啊，而且咧佢係將陽台推咗出去嘅，所以顯得呢個空間咧非常之大。陽台咧係朝南向嘅南北通透嘅戶型，採光通風都係非常之唔錯噶。3m闊嘅餐廳位，將呢個窗咧打開之後就係南北通透啦。廚房做咗一個 LDKG 嘅設計，咁樣開放式嘅廚房你中唔中意呢？呢啲全部都係屬於膠標嚟噶。依家過嚟睇睇我哋嘅生活區啊！第一間房咧就向我哋大廳嘅右手邊啦，可以做埋一個長輩房，整個空間感咧都唔錯噶，12個平方米左右，全部都係精裝交付噶。但係咧，如果你係覺得空間仲想去再大啲都冇問題啊！我哋好多地方全部都係打通，比如我哋呢間房咧，我哋係將佢打通咗加大啲，我哋可以自己彈動。龍湖天藍位於湖心新城嘅核心地段，新規屋苑，得房率高，而且位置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啊！對面咧就係公立嘅幼兒園同湖心小學，門口就係鄰里中心，買餸都好方便。呢個實用率超過100%嘅新規4.0住宅，你覺得點樣呢？全南向高端嘅洋房社區，片區唯一一個大會所加埋泳池嘅屋苑啊！有85平方、95平方、100平方同126平方，單價咧11000起啊！有興趣我發資料俾你睇睇。